時候唔飲湯啊，成個人都冇嚟精神㗎。各位街坊老友記，5月21號就係小滿啦。啲老人家咧成日都講嘅小滿小滿，江河漸滿。因為喺古時候咧，啲農民望住田入邊嘅麥粒開始飽滿，但係又未完全成熟喎。呢個狀態咧就叫做小得盈滿啦。而廣東地區小滿正值係高溫多雨嘅，如果呢個時候江河水塘冇俾啲雨水灌滿，到咗盛夏，農田就會面臨住嚴重嘅乾旱，直接影響到早稻嘅抽穗同埋晚稻嘅插秧。所以啊，江河漸滿係南方一個風調雨順嘅好兆頭。我哋啲老祖宗都認為事物發展到80滿就啱啱好啦，留翻啲空間係最好嘅。太滿則日，小滿正好。小滿之後咧就好啱食瓜嘅，特別是係苦瓜，所以民間都有個習俗就叫做食苦啦。舊時啲農村咧就冇冷氣嘅，濕熱嘅天氣，個人攰賴賴，啲老人家咧就會摘一啲苦瓜，整啲苦瓜排骨湯啊，豉汁炒苦瓜，清一清啲火火熱熱。仲有啊，喺呢個時節啊，廣東啲天氣濕到長身啊，都出水嘅，個人又攰賴賴，冇嚟精神。我平時咧就好中意煲呢個五子毛肚土茯苓赤小豆湯，簡單到話我個仔都識煲啊。五子毛肚咧有淡淡嘅椰香味，土茯苓又係解毒嘅好朋友。有條件咧擺嚿瘦肉，就算想懶啲煲個齋湯都係得㗎，啱晒而家想養生但係又唔想麻煩嘅朋友仔。飲完啊，成個人都鬆晒，個人仲冇咁重滴滴添。小滿講嘅唔單止係一種天氣，仲係一種生活嘅態度，唔使急住做滿分，留翻啲進步空間先至行得遠㗎嘛。最後啦，問大家一個問題：點解有小暑、有大暑、有小滿，但係又冇大滿嘅呢？歡迎評論區嚟留言。